性障礙啦，係啦，即係大家所講嘅石頭胸啊，塞奶痛過生仔呢個10個嘅話，其實8個媽媽都會有呢個生理性障礙。Hello，Lily 你好啊！咁咧就我哋今次係 Cheer Baby 啦，特別請咗一位咧就係母乳師咧嚟到我身邊啦，係啦。咁 Lily 咧就已經係即係經歷咗好多唔同媽媽係陪住佢咧係同行啊喺呢個母乳嘅路上。咁今日咧都好想即係了解一下你工作啦，同時間就係喺你接觸嘅媽媽入邊咧，會唔會都有一啲嘅個案咧？你好想同我哋分享咁樣。咁啊，不如了解下你工作先好嘛？係啦，咁啊，Lily 而家譬如你嘅工作忙唔忙嘅咧？會唔會譬如年尾係忙啲嘅？因為即係通常啲媽媽係咪年尾會都特別忙？因為龍年係咪啊？係今年係真係特別忙。OK，係啦，同埋而家都即係比較多媽媽啦，即係實行呢個母乳餵養，所以好多媽媽都即係有呢個咁嘅需求多咗嘅。OK，即係就算譬如媽媽本身，如果佢就算係職業嘅女性，其實佢哋都會爭取喺呢段坐月嘅時間，都想餵母乳咁樣。係啦，即係我哋接觸到嘅媽媽入邊啦，咁媽媽都即係都好努力咁樣，最少佢哋嘅目標都係要3個月俾 BB，係啦，呢個世衞要求係咪？世衞要求係6個月，係啦，咁所以媽媽咧都盡力啦，即係3個月啦。咁有啲即係唔使翻工嗰啲媽媽，可能佢都會耐啲咯。係 OK。咁一般需要翻工嘅，佢哋都會 keep 住翻工，都會再泵奶啊。係咯，泵奶咯，因為如果翻工就難啲埋到身啦。其實就係 OK。咁啊，同埋3個月嗰個壓力冇咁大，即係俾一個小目標自己先係咪啊？即係因為冇俾咁大壓力，都知道。因為我要餵到1歲嘅，咁點知可能中間會經歷好多困難嘅時候，咁啊係打沉咗自己。OK。咁啊你媽媽頭先你講啦，就係佢哋可能都會有個目標啦，小目標就係3個月咁樣啦。咁有冇一啲媽媽其實係佢係3個月都冇辦法餵到嘅時候，先至嚟揾你咧？會㗎，係啦，即係好多媽媽都會喺即係生完之後第4日開始咧，就已經經歷呢個生理性障礙啦，係啦，即係大家所講嘅石頭胸啊呢啲咁樣嘅問題嘅，係啦，咁好多時咧，媽媽喺呢啲時間處理得唔好咧，就會好容易放棄㗎啦。係佢放棄意思係其實石頭胸係會令到佢即係餵唔到啊，定係純粹係痛嘅問題咧？痛之餘又會餵唔到咯，係啦。如果佢冇揾一啲專業嘅人士係幫佢處理通咗呢啲奶啦，咁佢就會一路係谷啦，咁一路谷住個胸嘅時候咧，啲媽媽就會出現發現即係發燒啊呢啲咯，乳腺炎啊呢啲咁樣。咁一到乳腺炎嘅時候咧，可能佢要食抗生素啊呢啲咁嘅嘢，咁一食抗生素咧，佢可能就即係又餵唔到啦咁樣啦，係啦，種種嘅困難啦當中啦，就會令到自己即係餵母乳，咁呢個就唔會唔成功啦。係，我想問，譬如我當10個媽媽啦，大約嗰個比例上面會有着咗幾多真係會出現，譬如第4日有呢個生理性障礙去到石頭胸，跟住可能就餵唔到啊咁樣嘅問題。應該10個嘅話，即係去到呢個生理性障礙，即係其實8個媽媽都會有呢個生理性障礙，只不過都幾多喎。係啦，咁只不過咧有啲媽媽咧，可能佢喺呢方面嘅知識啦，就係有翻呢啲知識，識得點樣去處理啊，係啦。咁有啲媽媽就可能喺呢方面就冇呢方面嘅知識，咁就唔識得點樣去處理咧。咁變咗咧就會係大約有2-3個媽媽咧就會係經歷比較痛苦嘅呢個石頭胸啦。明白 ，OK，咪因為聽到石頭呢個字，你都會覺得真係相當堅硬。係啊，媽媽成日都講噶啦，塞奶痛過生仔。係啊，呢個説法我都有聽過，聽到所以即係其實都幾痛苦。所以我估有啲唔係好認知到呢件事嘅媽媽，特別可能第一胎嘅話咧，其實都幾緊張。係啊，因為你會好似預知到喺我嘅石頭胸準備會出現嘅時候，嗰件事係幾咁大壓力咧咁樣樣。冇錯。咁通常如果你接觸媽媽，咁會唔會係譬如早啲嘅時間，你已經會揾佢咧？如果係咁，有啲媽媽咧，佢就有即係譬如我都接觸到好多媽媽，佢係有生第一胎。咁第一胎咧經歷過呢啲失奶啦，或者係奶水唔夠嘅呢啲咁樣嘅媽媽，咁佢係生第2胎之前咧，佢就已經穩定我哋啦。就想即係醒目咗啦，已經係啦，就想喺第2胎嗰度咧，就避免發生呢啲咁樣嘅問題。咁就一早就已經係約定我哋，佢一生完
就即刻通知我哋，咁我哋就會去幫佢進行一個母乳嘅指導啦，同埋教佢點樣去餵啦，教佢點樣去按摩乳房啊各方面嘅嘢。哦，咁就係直頭去到醫院。係啦，去到醫院。咁就咁係一個上門嘅服務嚟㗎咯喎，呢個。係啊，我哋催乳都係上門嘅。咁我想問下，譬如譬如第一日接觸佢啦，你頭先講嘅教咗佢啦，點樣餵哺啊，點樣令到佢可以即係谷奶嘅時候點處理啊？咁係咪去一次就可以㗎啦？呢個要睇媽媽自己嗰個需要。係啦，需要啦。即係有啲媽媽佢覺得一次就已經 OK 啦，佢會叫埋，即係我哋會叫埋照顧者一齊嚟，即係教埋佢，即係老公可以其中一個啦，老公啦，係啦，或者係陪月啦，係啦，或者係照顧佢嘅奶奶啊嗰啲咁樣啦，咁啊教翻佢點樣去幫助佢，係啦，點樣去按摩個乳房啊，或者點樣去餵 BB 啊，係啦，咁餵 BB 嘅同時咧，亦都係佢嘅姿勢好緊要嘅，係啦，咁所以咧，即係有啲媽媽佢係OK 嘅照顧者各方面可以配合到，咁我哋就會係一次，係啦。咁如果佢冇呢個照顧者嘅配合啦，咁我哋可能就會要連續最少3日啊到5日嘅時間係上去幫佢嘅。咁係連續嘅。係啦，連續。係啦，連續。因為我成日覺得即係最緊要個頭開得好嘛，即係你個頭順暢嘅開得好嘅，咁跟住落去就唔會有咁多問題發生咁樣。咁3日5日之後咧，咁我哋就會同媽媽啦 WhatsApp 啦一個緊密嘅聯繫咁樣啦。哇，咁好嘅。咁我哋都要負責任嘅，係啦，都即係唔係係啦，唔係收咗錢咧就拜拜咁樣啦。係啦，咁我哋作為一個即係母乳指導師啦，咁其實都係一個使命嚟嘅，係啦，除咗即係話係要賺錢之外啦，咁其實都仲要對媽媽即係成功母乳係一個使命，係一個責任咁。明白。咁啊頭先都有提到啦，即係譬如你比較早期接觸嘅媽媽，咁可能佢哋會比較順暢啲啦。咁但係有啲真係比較遲揾你嘅，我想問有冇一啲個案真係太遲，其實最後真係冇辦法可以即係餵到咁樣？有一個咧，我印象好深刻嘅，就係喺即係都係葵芳嗰邊啦。咁個媽媽咧就失奶，一路咧佢自己就好忍得痛嘅，係啦。咁佢就一路忍住啦。咁唔好忍痛啊！係啊，佢一路忍住，忍到咧佢自己咧已經係胰腺炎啊，好嚴重啦。到我上到去嘅時候咧，佢應該係第5日啦，已經係失奶嘅第5日啦。咁上到去嘅時候咧，佢個胸一打開嘅時候咧，已經變成一個紫色㗎，顏色已經變成一個紫色。咁呢個咧已經咧，即係以我自己嘅經驗啦，咁佢呢個咧已經係化膿性嘅乳腺炎啦。咁其實佢中間亦都去睇咗醫生㗎啦，係啦。咁喺呢個情況，我哋亦都好無奈啦，即係冇辦法去幫到佢啦。咁佢唯有靠醫生啦。即係用藥物可能舒緩咗。最後佢係開咗刀，攞咗啲膿出嚟。即係佢去到呢啲咁嘅情況咧，佢一定要做手術，用手術將啲膿引流出嚟，係啦。所以就即係啲媽媽真係唔好拖。有冇喊晒？冇，好堅強呢個媽媽。咁就好堅喎。係啊，真係好堅。好忍得。所以反而佢冇喊，我係喊咗。因為佢對住佢老公喊咗。好陰公咯，你覺得？係啊，因為我覺得我好無奈啊，即係我幫唔到佢啊。係。咁佢好遲先揾你。係啊。而佢揾你嘅時候，即係可能真係已經去到好後期嘅狀況。係啊。咁所以佢就算手術後之後，佢都手術後之後咧，咁佢都有再揾我哋幫手嘅，係啦。咁係餵到嘅。係啦。有餵到嘅。咁呢個你都係圓滿嘅結局嚟喎，呢個係。不過佢中間就辛苦少少咁樣樣。佢另外仲有一邊嘅乳房係冇嘢嘅。係啦，咁就靠OK 明白，即係佢係做一邊嘅手術，然之後咁餵嘅時候就兩邊都可以餵得到咁樣樣。咁佢嗰邊就一路即係佢手術之後啦，咁就要一段好長嘅時間去幫助佢再建立翻呢個母乳。嗱，頭先都有提到咧，關於即係泵奶啦，特別可能媽咪可能佢即係翻工之後，其實佢去翻職場嘅時候，咁佢未必下下可以埋身噶嘛。咁我都想了解下，其實特別係而家現代女性咧，佢哋都會覺得會唔會係貪方便，好多時都用咗奶泵去處理嗰個母乳餵哺咧？會㗎，其實媽媽好多都會選擇呢個奶泵，係啦，因為咧奶泵佢哋覺得咧，即係
清楚啲 B B 食幾多，係啦，因為嗰個份量係佢預先烹咗，好擔心 B B 唔夠食咁樣咯，係啦， OK 所以烹出嚟嘅話，佢就可以好清楚咁樣睇到 B B 食幾多咁樣啦。咁埋身嘅話就唔會知道 B B 食咗幾多，因為你唔係烹咗出嚟知道，咁多喵咁樣。係啦，呢啲就係媽媽好擔憂嘅一個。會係呢個原因。但我想問埋身同埋奶烹有冇分別咧？其實喺嗰個母乳嘅製造入邊。其實母乳都係咁樣製造㗎啦，只不過咧埋身嘅話，咁 B B 如果食得深嘅話，佢會前奶後奶都會食到，係啦，同埋會即係會清空你嘅乳房咯。咁但係如果用奶泵嘅話，奶泵咧佢就唔能夠清空個乳房嘅，係啦。咁佢泵出嚟奶就睇翻你自己用嘅奶泵嘅質素啊嗰啲啦。咁如果去到醫療級嘅話，可能佢泵出嚟嘅奶即係可以泵到60%度咯。咁如果差啲嘅話，可能得個4-5成咁樣。係啦，咁最好咧係埋身係。反而埋身有機會係會清空到個乳房入邊嘅奶。係啦。因為係嘅，因為我都有聽過一啲係其實好科學嘅呢件事，因為其實製造幾多奶係有因應 B B 嗰個需要嘛。咁所以嗰個份量應該就係啱 B B 飽。係啦。所以咧，媽媽亦都唔需要話好追求咧好多奶，其實供需平衡係最好嘅，係啦。B B 需要幾多就產幾多，係啦，咁樣先係一個最理想嘅即係理想嘅奶量。明白。咁頭先有提過呢個前奶同埋後奶啦，咁都講下其實前奶後奶個分別係咩咧？咁咧前奶咧主要咧就提供咧 B B 嘅所需要嘅一啲水分啦，咁含嘅脂肪量嗰啲咧就會比較少啲嘅，咁而後奶咧就含脂肪比例啊、營養比例啊會比較高啲，咁主要提供 B B 嘅需要嘅嗰個熱量啦咁樣啦，係啦，所以即係真正嘅營養其實喺後邊嚟。係，所以有時有啲 B B 啦，即係媽媽餵哺嘅時候啦，即係可能佢每一次即係兩邊奶都係食咗啲前奶，咁 B B 可能嗰個體重嘅增長就會差啲咯。咁所以原則上，如果 B B 係飲得足嘅話，其實佢個體重明顯會增加。咁假設如果佢個體重好似冇乜上升或者好慢嘅時候，咁可以就留意返會唔會喺佢嗰個即係吸住嗰個出現咗一啲狀況，可能吸得唔夠多咁樣。係啦，即係要考慮呢一個問題，會唔會每一次食奶都係淨係食到啲前奶咧，營養唔夠啦咁樣就。OK，明白。而家頭先講就媽咪通常有個小目標就餵3個月啦。你最長嘅例子，媽咪餵到幾多個月？哇！咁咧有試過媽媽咧就等係啦，2歲。係冇錯，係啦，2歲都好正常啊。其實 B B 自然離乳係最好嘅，即係食到佢自己安全感嗰個問題啊，係啦，其實對 B B 嚟講啦，媽媽嚟講啦，即係其實你好順暢嘅母乳餵養咧，其實大家都係一種好享受。你做咗呢個母乳師係幾耐？幾時入行？咁我入行18年嘅時候就正式入行呢個母乳師啦，咁都有6年喎，係應該都有6年㗎啦，我記得係。OK，咁有咩驅使你會想即係加入呢個行業，成為一個母乳師咧？咁其實我自己都係2個小朋友嘅媽媽啦。你真係 keep 得好啦，多謝啦。咁其實咧，我喺呢2個媽媽2個經歷入邊啦，咁其實都經歷咗餵母乳嘅種種痛苦嘅，係啦，嗰時未入行啦，咁所以係啦，識唔識咧？但係嗰陣時候，嗰時對呢一樣嘢係好弱，冇乜認知，係啦，冇乜認知嘅，所以亦都係經歷咗石頭胸啦，大家講嘅乳腺炎啦，係啦，全餐嚟喎你，係全餐，係啦，好痛苦，係啦，咁最後咧就係。因為咁樣咧，而搞到自己啲乳腺傷晒，係啦，咁咧乳腺就出現咗好嚴重嘅問題，係啦，咁有冇影響到而家㗎？依家就係啦，之前有嘅，但係依家就係因為自己嘅問題啦，而去進入咗呢個乳房健康嘅保養呢一個嘅
行業。即係話係唔單係餵哺母乳，我就咁聽個名啊，即係乳房健康，即係未必係同母乳相關，但係就係點樣去保養你女性嗰個乳房咁樣樣。冇錯啦，咁所以亦都係呢個中國衛生協會啦嘅女性乳房健康嘅專家會議係啦，咁就主要係針對呢啲女性嘅乳房嘅健康啦，係研究點樣去幫助佢哋係保養呢個嘅乳房嘅健康。咁我自己亦都係一個受益者啦。受益者。咁因為如果我所理解，咁即係話其實唔一定係生唔生小朋友或者餵唔餵母乳啦，即係可能係即係女性乳房始終都係一個即係需要關注嘅嘢啦。特別係都會有一啲可能疾病嘅情況出現。冇錯，係啦。咁呢個要請教下你喎。其實乳腺癌已經係女性好高嘅發病率嚟。明啊，知啊。所以係啊，所以大家對呢個乳房都係要多多留意，重視係啦，定期要檢查，係啦，定期檢查。好耐冇卜啦。OK， 明白。咁所以，咁你嘅工作即係而家唔單係幫媽媽去餵母乳喎，即係話其實再關注延伸落去就係同一個女性乳房相關，你都即係好有興趣去研究深造咁樣。係冇錯，最近就即係都同大家分享下一個個案啦，即係有一個媽媽就係都係之前佢係因為失奶而揾過我嘅媽媽啦，係啦，咁佢完成咗呢個餵母乳嘅路程啦，咁佢就即係胸部餵咗母乳之後都會鬆弛啦。係啊，咁打擊咗佢好大嘅自信。會啊，係啦，咁所以因為我係呢個乳房保健嘅，係啦。咦，即係有得搞喎？係啦，就有得搞。咁所以就幫佢重拾咗自信。重拾自信，哇！呢炮重要。咁媽媽真係好感激咯。但我想問下，真係即係提升翻咁樣樣？冇錯，緊緻翻。咁但係一啲係按摩嘅手法定係咩嚟㗎？按摩又有啦，咁同埋一啲嘅特別嘅撥筋技巧，幫助佢鬆解咗一啲喺餵，即係因為佢喺餵母乳嘅過程入邊咧，佢嘅乳腺咧係有失過，佢有失過奶，咁乳腺有受過損，係啦，所以要再同佢重新修補呢個乳腺，先可以恢復翻呢個彈性。純粹額外呢個題外話。冇餵母乳，但係可能佢有呢個鬆弛嘅問題，即係可能因為隨住年紀嘅增加啦，係啦。咁我相信後邊應該媽媽會聽緊係咪？媽媽嘅媽媽都聽緊，咁所以我幫啲 auntie 問下，係啦，有冇搞先？可以平時自己咧，即係沖涼啊嗰啲時間都可以多啲係做一個按摩嘅乳房嘅。其實即係喺個乳房中醫嚟講啦，咁我哋人體有12條經絡，9條係通向乳房嘅，所以咧乳房嘅氣血好，經絡暢通，亦都係你嘅乳房可唔可以堅挺緊緻。所以多啲按摩乳房咧，唔單止你乳房會更加靚啦，咁你嘅身體嘅氣血都會更加好嘅。我見到阿 Lily 頭先講堅挺嗰下嘅時候，佢嗰個自信係幾咁，佢應該每一日都係喺度保養緊，非常之好。爭檢查下先幫你，睇下係咪真係有，係咪真係有貨先咁樣。OK， 咁呢個係一個好有趣嘅職業喎，其實真係。係，我會因為而家特別係而家現代女性，好開心。係啊，同埋現代女性其實我覺得現代媽媽啦，即係唔係淨係湊小朋友或者照顧家庭，即係佢哋都好想，就算有咗家庭之後，佢都有自己一份自信，或者繼續有自己嘅價值咯。咁所以我估的而且確無論如何，即係外形啊，或者自己身體入邊一啲嘅構造啊，其實佢哋都會關注咯。咁所以好好啊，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工作。咁啊，你有冇話嚟緊？其實今年龍年就即係多 case 啦。有冇話其實即係嚟緊會有訓練自己嘅一啲徒弟咁樣樣咧？我哋都本身都有一啲。因為我本身都係產前產後嘅護理導師啦，所以都有係啦，有一啲嘅學生咁樣嘅係啦，咁我哋都組成咗一個團隊咁樣啦，係啦，咁我嘅團隊咧都即係已經都有幾年咯。你親自教授？2年幾啦。你親自教授佢哋咁？即係成立咗都有2年幾。係啦，所以我都會將自己嘅所有嘅知識啦，所有嘅專業都武功就傳授俾佢。係啦，傳授俾我
咁樣。係啦 OK，嗰啲團隊。係，咁的而且確嘅，你因為你手都係得一對啫嘛，係即係你可以幫助媽媽好直接呢個梗係好啦。但係如果有更多需要你嘅時候，咁如果你有自己嘅團隊，亦都可以即係惠及多啲嘅媽咪咁樣。冇錯，就好似之前啦，我就即係離開咗香港，咁去咗旅行啦。咁啱個媽媽咧就曾經我又幫咗佢進行催乳啊咁樣嘅媽媽嚟嘅。咁佢嘅姑仔就啱啱生咗小朋友，咁就經歷緊呢個失奶。係啦，好緊急，咁佢就揾到我，咁我喺異地，係啊，我喺異地，咁所以好彩我有咁嘅團隊啦，係啦，咁即刻就安排咗另外一個係啦，另一個催乳師同事上去啦，咁就幫助佢解決咗個問題，係啦，所以團隊好緊要。係，我見到你嘅眼睛入邊係有光芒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即係你又係兩個小朋友嘅媽咪啦，咁同時間你將你自己個人嘅經歷，即係揾到一個你想去付出啦，或者去幫助翻其他人嘅一個工作啦，我覺得呢個好有意思啦。咁同時間你又繼續喺呢方面再深造鑽研啦。咁我見到一個女性其實有咗家庭之後，其實都仲有可以好多嘅發展。咁我覺得其實呢一個你嘅路咧係好值得即係鏡頭面前嘅媽咪去借鏡。我想問下，但係如果揾你學習嘅係咪通常都係生過嘅媽咪咧？係啊，其實我哋啲學生啊，即係我哋團隊入邊嗰啲嘅同事啦，其實佢哋都係啲即係生咗小朋友嘅媽媽。因為做我哋呢一個嘅話，其實時間唔使話綁定啦。係喎，因為都係預約啲嘅，咁預約嘅比較彈性啦。咁都可以即係又可以照顧到小朋友，咁又可以係啦，又可以幫到媽媽，又可以賺到錢。你係仲有空間收徒弟係嘛？我即刻報名先。係啊，因為如果可能鏡頭面前有啲媽咪即刻心喐噶嘛，即係有啲真係翻唔翻去自己嘅工作入邊翻 full time 㗎，因為有啲可能佢真係要 part time。因為其實生完小朋友之後啦，每一個媽媽都想多啲嘅時間係陪伴自己嘅小朋友，係啦，所以呢一個工作嚟講嘅話，就係首先比較彈性啲。係啦，冇錯，明白。好啊，咁啊，今日多謝晒 Lily 啦，係一個好好嘅分享啦，由你自己個人嘅工作啦、個人嘅經歷啦，同時間你接觸嘅媽媽嘅個案入邊咧，其實我哋都即係睇得到你喺呢個角色入邊，母乳師呢個角色入邊咧，對於媽媽嚟講咧非常之重要。咁啊鏡頭面前，無論你係第一胎、第二胎嘅話咧，我哋都祝福佢哋好嘛？係啦，呢個母乳路順順利利，加油加油！3個月小目標，2歲先係你嘅最終目標。好，拜拜。